今次我哋整一個 Tiramisu， 材料有 mascarpone cheese、朱古力粉、消化餅、whipping cream、lady finger 牛油同埋咖啡粉。首先我哋用飯煲整溶啲牛油。飯煲係我哋今次整 Tiramisu 唯一需要用嘅廚房電器。我哋目標係希望用最少嘅廚具，連打蛋器都唔用，就可以喺屋企整一個好味嘅 Tiramisu。跟住我哋可以沖定啲咖啡，用即溶咖啡、咖啡粉都可以。沖完咖啡，睇返啲牛油已經溶晒，我哋可以將佢倒出嚟，準備陣間再用。跟住我哋用啲消化餅準備做個餅底，大約將9至10塊嘅消化餅放入保鮮袋裏邊，密封好。跟住我哋可以將啲消化餅整碎。略為整碎之後，我哋可以攞啲廚房工具將佢再整碎啲，可以見到我哋希望佢碎嘅程度係真係好碎好細粒嘅。整碎晒之後，我哋可以將佢倒入牛油裏邊。我哋將餅碎同牛油攪勻，正常做餅底牛油會落多好多，同埋要攞去雪。我今次係調整咗少少個做法，做一個極限少油嘅版本。跟住我哋就可以準備淡忌廉 whipping cream。記得準備一隻冇油冇水好乾淨嘅碗，如果唔係啲忌廉會打唔起。跟住我哋可以開始準備打忌廉。頭先講過，我哋可以唔用打蛋器，好似打蛋咁用筷子都做到。而家大約5分鐘度，啲忌廉仲未打起。而家過咗10分鐘，我哋見到啲忌廉開始結身。大約15分鐘，啲忌廉就可以打起。我哋見到啲忌廉都已經變得好挺身。之後我哋又準備處理 mascarpone cheese。倒完芝士，我哋將已經發好嘅忌廉分3次放入芝士裏邊，將佢哋攪勻。攪勻嘅目標係希望將啲質地變得軟身，好似雪糕咁樣。我哋再加忌廉，將佢繼續攪拌。我哋見到個質感好軟身，好似雪糕咁嘅。跟住再將剩翻嘅忌廉全部落晒落去，攪勻之後 Tiramisu 最重要嘅 cheese 就準備好啦。跟住我哋準備餅底嘅 lady fingers。首先我哋揾隻碟，將頭先準備好嘅咖啡倒入去，然後我哋將 lady fingers 浸落啲咖啡度，再放喺我哋嘅容器裏邊做一個餅底。浸1秒就可以，浸太耐啲餅會太腍。同埋本身啲 lady fingers 都好多糖，所以打忌廉嘅時候我係冇加糖，本身已經夠甜。準備好晒啲餅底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將啲 cheese 放入去。放芝士嘅時候都冇咩特別嘅技巧，只需要鋪滿1層就可以。大約咁樣鋪滿咗1層餅底，1層 cheese cream 就可以。第1層嘅 cheese cream 大約咁樣就可以。跟住我哋就可以將第2層嘅餅底放上去。因為呢個消化餅底我哋冇雪過，亦都落得比較少油，所以會比較碎啲，唔似我哋出去食嘅時候咁實。所以我將佢放喺中間嗰層，食嘅時候唔會咁易碎開。鋪好消化餅碎之後，我哋可以將其他嘅 cheese cream 放埋上去。個做法同我哋鋪第2層嘅 cheese cream 都係一樣嘅啫。跟住我哋可以將佢擺喺雪櫃度雪6個鐘左右。而家雪咗6個鐘，我哋嘅 Tiramisu 已經95% 完成。跟住我哋準備落朱古力粉。我呢隻朱古力粉濃度比較高，所以唔使落太多。落完之後輕輕將佢均勻咁鋪喺面就可以。鋪完朱古力粉之後，呢個 Tiramisu 就完成。我哋睇翻個製成品，最底嗰層就係 lady fingers 餅底，1層嘅 cheese cream， 1層嘅消化餅碎，1層嘅 cheese cream 同埋朱古力粉。我呢個做法會用少啲牛油，同埋亦都唔會再額外落糖。我哋而家試下個製成品，畢出嚟之後都見到明顯嘅4層，2層嘅 cheese cream， 1層嘅 lady fingers， 1層嘅消化餅。如果想睇多啲我哋其他嘅片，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